像舊飯單，打工的生活日復一日咁艱難，既有落雨曬太陽，阿明仲喺街頭搬貨，阿玲講好問點解命咁差。細路仔想讀書，老豆喺巴剎撐住，電視入面講發達，我喺度掃住銅錢度日。老闆話唔准此屋住，話要加租。人生咪就係咁，邊有咁多傳奇？凡人有苦有樂，有眼淚都吞落，行到腳痛都未識喊你鐘鳴叫執着，唔求風光萬丈，只想有人記得係邊個喺黑夜開燈煮飯，撐住個家。老下大叔日日話做人唔好怨命，佢老婆走咗10年，仲係幫佢收三旺褲。細佬長大唔識講多謝，但佢話只要唔變壞，已經值得。凡人有血有肉，無背景都可以活，一個笑容有時勝過銀坑全資。唔靠神話，唔識走捷徑，喺吉隆坡每一位傻仔都叫勇者。生活冇教科書，但有飯盒暖心。每個早上開工的鐘聲，都響住一句撐落去就會過緊。凡人講真心話，就算冇人聽都唔怕。有時堅持比運氣更加值錢啦。這一世平凡，但未輸過，係企有街頭抬頭望天。我話我唔怕，因為我仲喺度唱。